各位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好開心喺大家當中，我哋一同敬拜我哋嘅主，敬拜我哋嘅神。唔該。上帝俾我哋有恩典。可以喺大家當中，呢個係上帝俾我嘅恩典同埋福氣。當我每一次嚟到喺大家當中之前，我都問上帝：你喺呢個時刻，你對我哋弟兄姊妹有啲乜嘢係好想我哋一同嚟學習？唔係余牧師喺度講啲乜嘢嘢，唔係要講佢啲神學理論啊，佢識得幾多聖經啊，唔係講呢樣嘢。呢係上帝，我係佢恩典嘅出口。係佢一個喇叭筒嚟嘅，求上帝咧俾我哋咧能夠，我哋都係一同嚟到學習，我哋講同聽嘅都係一同去領受上帝嘅恩典同埋福氣。特別一章嘅聖經哥羅西書3章第1節到第13節，係一個好好嘅提醒我哋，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得咗主耶穌嘅新嘅生命，我哋有美好嘅品格，究竟乜嘢嘅品格？我哋活唔活得出呢一種嘅品格？佢俾咗我哋嘅咯喎，我哋究竟點處理呢？我有冇處理好呢？呢一段唔單止係保羅俾哥羅西教會嘅弟兄姊妹，而同樣俾今日嘅我哋，讓我哋一同嘅學習。唔單止弟兄姊妹學，我亦都同樣同大家一同嘅學習。唔係余牧師喺度教導大家啲乜嘢，乃係上帝喺當中讓佢嘅話語藉着聖靈嚟去幫助我哋，我哋一齊嘅同心祈禱。愛我哋嘅天上帝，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，你愛我哋愛到一個地步，甚至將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嚟賜俾我哋，讓我哋能夠藉着相信耶穌基督佢喺十字架上邊所成就嘅救恩，我哋嘅罪得赦免，我哋承認我哋過往嘅罪，歸向基督，我哋就可以同你建立翻父子父女嘅關係。我哋得着聖靈嘅引證，我哋係屬於你嘅兒女。我哋亦都有上帝你嘅話語成為我哋嘅幫助，我哋有永遠嘅生命，我哋獻上感恩。呢個時候就求聖靈臨在喺我哋嘅當中，去開啟我哋嘅屬靈眼睛，讓我哋得見你；開啟我哋嘅屬靈耳朵，能夠聽到你嘅聲音；開啟我哋嘅心，接納你嘅話語，成為我哋嘅幫助。無論我哋喺上帝你嘅家裏邊，喺我哋嘅屋企裏邊，喺任何一個地方，我哋聽到你嘅話語嘅時候，你就與我哋同在，你就幫助我哋，讓我哋能夠更有能力。特別喺現今嘅邪惡嘅世代當中，唔單止能夠站立得穩，更加能夠咧有能力見證你榮耀你嘅名。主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聽我哋同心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一段嘅經文呢，應該係我哋時時信徒都應該時翻閱去讀嘅經文，成為我哋嘅提醒，教導我哋點樣更加深入、更加嘅委身地同主耶穌基督去同行。你覺唔覺得耶穌基督每日同你同行呢？其實佢真係每日與我哋同行，只不過有陣時我哋唔察覺得到。但係當我哋有陣時需要困難嘅時候，揾到佢嘅時候，佢就隨傳隨到嘅，係咪啊，弟兄姊妹？但係有陣時似乎唔係喎，我叫佢唔應嘅喎，好可能呢個時候佢覺得呢樣嘢未必對你係最好嘅時候，所以佢咪就唔回應你咯。所以喺呢一度嘅嚟講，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新生命嘅基礎，係同主耶穌基督咧一同嘅復活，並且渴慕天上嘅事嘅生命嚟嘅。呢個係第1至第4節所講，第5至第7節咧就係治死我哋奴役身體嘅罪。另外第8到11節咧就係棄絕奴役情感同埋舌頭嘅罪。另外新生命嘅實踐咧就係第12節同埋第13節，我打少咗個字，唔好意思。去睇睇係2節嘅聖經。
喺經文嗰度嚟講，第1至第4節就係講基督徒新嘅生命應該有美好嘅品格。呢個係唔單止係上帝賦予咗俾我哋，亦都期望我哋可以做得到嘅。第一節就係同基督一同復活嘅生命，我哋得到呢個嘅生命。佢話：所以既然你哋已經同基督一同嘅復活，就當求上面嘅事，那裏有基督坐喺神嘅右邊。喺羅馬書8章11節，保羅亦都提醒我哋，基督徒嘅新嘅生命同基督一同嘅復活嘅生命係連埋一齊嘅。因為咁嘅緣故，只要人相信基督，將生命呈獻俾基督，神就赦免佢一切嘅罪，同基督一同嘅復活，勝過咗死亡，得到新嘅生命，有新生命嘅樣式。所以要以新嘅生命嚟到成為我哋嘅行事為人，向罪係死嘅，向神卻係活嘅，有仁義啦，有聖潔嘅生命。羅馬書8章11節，保羅點講呢？佢係然而使耶穌從死人中復活嘅神能嘅靈若住喺你哋嘅裏邊，就使基督從死人中復活嘅，亦都必藉着住喺你哋裏面嘅聖靈，使你哋必死嘅身體亦都活過來。因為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基督嘅人，我哋就有聖靈內住喺我哋裏邊，去印證我哋係屬於耶穌基督嘅。第2至第4節係講咧，提醒我哋要渴慕天上嘅事嘅生命。我哋都要照顧我哋肉身，我哋需要住喺個世界嘅生命，但係我哋最主要都係渴慕天上嘅事嘅生命。第2節，你哋要思考上面嘅事，唔好思考地上嘅事，因為你哋已經死了，你哋嘅生命喺基督裏面，藏喺神嘅裏面。基督係你哋嘅生命，佢顯現嘅時候，你哋同佢亦都一同喺榮耀當中嚟到顯現。羅馬書8章5到6節咁話，佢係因為隨從肉體嘅人係體貼肉體嘅事，順從聖靈嘅人係體貼聖靈嘅事。體貼肉體嘅就係死，體貼聖靈嘅就係生命同埋平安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嗰種嘅生命同埋平安呢？你有嘅平安係有幾多呢？新嘅生命嘅意思係追求思念天上嘅事，唔係思念地上嘅事。我哋唔需要處理地上嘅事，只不過我哋要多啲留意天上邊嘅事。羅馬書8章5到6節，佢話因為隨從肉體嘅係體貼肉體嘅，呢個必然嘅。但係我哋因為有聖靈內住喺我哋裏邊，所以我哋體貼聖靈，我哋嘅肉體，我哋要當作我哋嘅肉體已經死，我哋要體貼聖靈，我哋就可以得到生命同埋平安。喺羅馬書12章2節教導我哋唔好效法呢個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，叫你哋察驗乜嘢係神嘅良善、純全、可喜悅嘅旨意。所以追求天上嘅事，呢個就係基督所在之處，亦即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點解要想念天上嘅事？佢知道我哋嘅需要，我哋需要處理世上嘅事，但係亦都提醒我哋要特別注意天上嘅事。原因就係基督徒，我哋嘅屬世嘅生命喺上帝睇裏邊，我哋已經死咗，同耶穌基督一同嘅喺上帝嘅裏邊嘅。我哋喺上帝嘅裏邊，神算我哋，算信徒，算我哋藏喺基督復活嘅生命嘅裏邊，得到呢個新嘅生命，並非我哋自己舊有嗰種嘅生命。我哋當然我係有舊有一種嘅生命，所以
保羅提醒我哋要時時將我哋嘅釘死我哋嘅老我喺十字架上邊，就係咁解。我哋仲有個老我喺我哋裏邊，我哋雖然信咗耶穌，我哋有永遠嘅生命，我哋要不斷治死我哋老我生命。魔鬼藉着佢喺我哋裏邊攪擾我哋，所以成為我哋嘅提醒。因為舊有嘅生命提醒我哋已經死亡，喺上帝裏邊睇已經唔存在，係一次性嘅永遠嘅。所以以賽亞書43章10節，佢話你哋係我嘅見證，係我所揀選嘅僕人，為要係使你哋知道，而且信服我，又明白我就係耶和華。喺我以前冇任何嘅被造嘅真神，喺我以後嘅亦都冇。呢個係耶和華講嘅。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主宰係我哋嘅天父上帝。呢個係我哋何等大嘅恩典同埋福氣。第三方面，另外一度講到呢個獎賞，就能夠與基督一同顯現喺榮耀嘅裏邊。佢話如今我哋仍然活喺呢個世上，神留我哋喺呢個世上，好叫我哋做佢嘅見證人啊，作佢嘅見證。但當神要接我哋返天家嘅時候，呢個時候就我哋要正係面對死亡，進入另外一個世界，另一個新嘅世界。神會將我哋嘅意念專注於主耶穌基督，並立刻將我哋遷到佢天國嘅國度嘅裏邊。我哋要留意一節同耶穌基督再嚟係有關係。基督嘅再嚟係我哋與佢一同顯現喺榮耀嘅當中，係提醒我哋將來有一個新天嘅新地，耶穌將要喺嗰度永遠掌管王權，治理整個宇宙。我哋亦都同佢一同喺榮耀裏能夠一同嘅被治理嘅。喺提摩太後書4章18節，佢話主必救我哋脫離一切嘅兇惡，亦都必救我哋進入佢嘅天國。喺呢一度，佢救我哋脫離一切嘅兇惡係無條件嘅，但係我哋需要付代價去跟隨佢。願榮耀歸給他，直到永永遠遠。阿門。保羅好清楚，我哋係屬於佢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得着一切嘅福分。所以佢後尾講，直到永永遠遠。阿門。腓立比書3章21節，呢度亦都提醒腓立比教會嘅弟兄姊妹同埋我哋，佢話佢要按着那能使有歸服自己嘅大能，將我哋呢個卑賤嘅身體改變形象，同佢自己嘅榮耀嘅身體相似。我哋同耶穌基督嘅身體相似，我哋有何等大嘅恩典同埋福氣。我哋嘅不配，但係上帝當我哋，主耶穌亦都係同樣嘅咁樣嚟到俾我哋。所以我哋嘅處事為人，我哋應該點樣作出回應呢？第5到11節，其實呢個新提醒，保羅提醒我哋，呢個新嘅生命，我哋得到呢個新嘅生命係有嚴格嘅要求嘅，唔係是是但但、求求其其嘅。第5節就講到呢，佢話所以要治死你哋喺地上嘅肢體，就如淫亂、污穢、邪情、惡慾、貪婪。貪婪等於拜偶像，即係其實貪婪同拜偶像都係一樣。我哋做基督徒，我哋冇拜偶像啊，我哋冇拜觀音啊、菩薩啊，冇拜嗰啲關帝啊，乜嘢我都冇。但係你有冇一啲乜嘢嘢，你擺嘅位置高過上帝呢？你嘅股票、你嘅房屋、你嘅產業，定你嘅名譽地位呢？求主幫助我哋。治死
係睇自己嘅身體如同死去一樣。呢個喺對於罪而言咧，喺我哋基督徒嚟講咧，必須將身體呢一啲嘅嚟到全部去處理妥當。死咗嘅人係唔能夠再做，亦都唔能夠犯罪。我哋當自己如同死了一樣。另外，淫亂、污穢、邪情、惡慾、貪婪呢一啲嘢，喺馬太福音5章28到29節。但係我告訴你們，凡看見婦女動了淫念，呢個人就已經犯咗奸淫嘅罪。若係你哋右眼使你跌倒，就將佢挖出來丟掉，寧可損失咗身體中嘅一部分，亦都唔好讓整個身體被扔在地獄裏。呢個係好嘅提醒，求主幫助我哋。佢知道我哋嘅軟弱，亦都知道我哋嘅需要，佢會幫我哋。問題就係我哋願唔願意俾佢幫？我願意喺罪中作樂啊，抑或我哋願意喺主嘅裏邊尋求佢嘅幫助呢？第6節，佢話因這些事，神嘅憤怒必臨到那些悖逆嘅人。當你哋呢一啲事當中活着嘅時候，你哋嘅行為呢，亦都會係咁樣樣嘅。屬舊有嘅生命係滿有呢一啲嘅污穢啦、淫亂啦、邪情、惡慾啊等等呢一啲，呢啲係奴役我哋嘅罪，非要治死不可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冇辦法繼續嘅前行。原因有兩個，第一個就因為嗰啲罪咧係招惹上帝嘅憤怒，呢個憤怒係一種咧決斷性嘅，而係好審慎嘅憤怒，唔係立時間突然間嘅。憤怒係來自深思熟慮嘅決定，就要將佢咧以公義嘅嚟到嚴懲，所以冇一個人能夠走得甩。喺羅馬書1章18節，佢話原來神嘅憤怒從天上顯明在一切唔見不虔不義嘅人身上邊，就係嗰啲行不義壓制真理嘅人。會唔會我哋都有份呢？我哋雖然我哋冇壓制，但係有陣時我哋會唔會唔知覺唔多覺咁啊認同咗呢？如果咁嘅時候，亦都當我哋係呢啲人嘅，上帝喺眼中，所以呢個值得我哋去留意。羅馬書2章5節，佢話你竟放任你剛硬唔悔改嘅心，為自己積累憤怒。喺憤怒嘅日子，神嘅公義審判要顯露出嚟嘅。神會對付我哋嘅，會用各種嘅困難啦，各種嘅難阻啦，各種令到我哋唔舒服啦，令到我哋唔好嘅嘢嚟到去攪擾我哋嘅。另外第二方面，嗰啲舊有嘅生命所常犯嘅，亦都係曾經活喺我哋罪嘅當中。新嘅生命呢，都係應該藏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。我哋要提醒我哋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。所以以弗所書2章1至2節，佢話從前你哋因着自己嘅過犯罪惡而死，嗰個時候你哋係喺過犯同埋罪惡當中嚟到去生活，隨從今世嘅風俗，順從空中掌權者嘅首領，就係而家現今喺悖逆人心目中運行嘅邪靈。我以前係咁，我而家會唔會都係咁呢？求主幫助我哋。喺第8節到第11節，提醒我哋要棄絕奴役情感同埋舌頭嘅罪。第8節話惱恨、憤怒、惡毒、毀謗同埋口中污穢嘅言語，喺第8節嗰度咁講。但現在你哋要棄絕一切嘅事，就好似咩事呢？憤怒啊、惱恨啊、惡毒、毀謗同埋口中污穢嘅言語。特別我哋廣東人
講污言穢語閒事啦，當好似係啲嘅助後語啊咁樣樣唔講唔開心嘅咁樣樣，呢個我哋需要留意。第二個要求就係棄絕奴役情感同埋舌頭嘅罪，好似脱掉咗一件舊嘅衣服一樣。有6種嘅罪需要我哋棄絕，就係剛才我哋所講，因為呢一啲都係會使到對別人對自己都係不懷好意，而係藏喺我哋人嘅心裏邊，就係咩？惱恨啦、憤怒啦、惡毒啦、毀謗、污穢嘅言語同埋舌頭嘅罪。求主幫助我哋。第9到11節就講到嗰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就係我哋脫去咗，因為我哋脫去咗舊人。佢話不要彼此説謊，因為你哋已經脫去咗舊人同埋舊人嘅行為啦。我哋唔係再係以前嗰個人，我哋要清楚我哋嘅身份。另外第10節就係講話俾我哋聽，穿上咗新人，呢個新人就係照着做佢嘅主嘅形象，喺知識上不斷地增新。我講到不斷地增新，呢個係必然嘅，因為當你哋彼此嘅喺主嘅愛裏邊相交，我哋就會不斷地更新。當我哋能夠返到教會裏邊，我哋一同嘅彼此學習，彼此一同喺聖經裏邊去尋求嘅時候，我哋就會不斷嘅被聖靈嘅去更新，會帶領我哋睇到我哋一啲我哋睇唔到嘅嘢。呢個係上帝俾我哋何等大嘅恩典、福氣同埋安排。我哋有冇參加教會啲查經班呢？如果冇呢，你希望你揾啲時間出嚟，你所付出嘅，上帝一定會加10倍、100倍俾你嘅，以至你無論喺你嘅生活當中，無論你喺家庭裏邊，無論你喺人際方面呢，會帶嚟有好大嘅裨益嘅。求主幫助我哋。第11節就喺呢一啲事上邊，唔分係希臘人、猶太人、受割禮嘅、未受割禮嘅、未開化嘅人，一啲古提人、為奴嘅、自主嘅，唯獨基督係一切之內。無論我哋係咩種族，係咩人都好，我哋只要相信咗耶穌基督，我就與基督成為一體。所以我哋叫話喺有陣時我哋都講，我哋會講，我哋喺教會裏邊，我哋係弟兄姊妹啊。老老實實，你係咪真係認對方係弟兄姊妹先？佢係咪真係你嘅弟兄姊妹咧？你係咪咁樣嚟去關心佢咧？即係話個口講嘅啫嘛，出邊啊，另一頭我見到佢，我唔識佢，唔知邊個嘅，係咪咁咧？因為我哋真係基督徒，我哋做方，我唔單止翻到嚟屋企裏邊，我哋翻去上帝家裏邊，能夠成為弟兄姊妹，我哋睇到弟兄姊妹嗰種嘅關係，唔單止嗰種嘅關係，更加我哋大家彼此嗰種嘅連結，彼此嘅扶持，大家彼此都有軟弱。有陣時我發覺有一啲弟兄姊妹翻教會，依一個傳道人我又唔中意嘅，嗰個弟兄姊妹我又唔中意啊，我唔想翻一間教會啊，我係去揾個第二間。其實老實講，間教會都一樣，都係有嗰啲你唔中意嘅人嘅，冇話你絕對個個都中意嘅。但係上帝偏偏揀選佢成為你嘅弟兄姊妹。我盼望我哋一同個學習有嗰種接納嘅包容嘅同埋體諒。其實余牧師同你哋一樣咁衰嘅咋嚇？你唔好話自己好醒啊！我哋每個都係大家彼此嘅。不過我哋啲污糟邋遢嘢你睇唔到啫嘛，你哋啲污糟邋遢嘢我哋都睇唔到啫嘛。我不斷喺上帝裏邊求佢去幫我哋去處理呢啲嘢咯。所以喺度保羅好提醒我哋，幫助我哋唔需要怕，因為主知道我哋嘅問題，知道我哋嘅困難，佢願意幫我哋。問題我哋願唔願意俾佢幫？因為話我哋固執，我哋都幾好啊，冇乜特別嘢發生，係咪啊？
咁講幾句粗口，個個講噶啦，係咪？唔爭就爭我一個啊，係咪？抑或係我勒緊我嘅舌頭，我唔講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呢一啲少少嘅意思都能夠彰顯一個新嘅生命。喺12節至到第13節呢，就係一個嘅總結，係我哋新生命嘅實踐。佢話：所以你哋既係上帝嘅子民，佢嘅選民，係聖潔嘅、蒙愛嘅人，穿上憐憫、恩慈、謙卑、謙虛、溫柔、忍耐嘅心。其實我哋每一個應該有，問題就係多同埋少嘅啫。我哋少嘅求主加添我哋，我哋個個都有㗎，唔好話我冇，每一個人都有。問題就係多同埋少，你願意爭取幾多，你願意學多幾多。倘若這人與那人有嫌隙，總要彼此嘅包容，彼此嘅饒恕。主點樣饒恕你，你亦都要點樣饒恕人。冇錯，有陣時我哋見到啲人真係好乞人憎，真係好唔想見到佢，由前邊爭到佢後邊，最好佢喺我面前消失。但係上帝一樣咁愛佢，上帝會管教佢，但係幾時改呢個係上帝對佢嘅問題，唔關你事。但係上帝要你有一個接納包容嘅心，佢總會有一日會改變，會像基督。奧古斯丁30幾歲先回轉，上帝忍咗佢30幾年，佢先回轉。上帝忍咗你幾多年呢？唔多啫，係咪啊？冇佢唔多。但係奧古斯丁佢所做嘅嘢幾多啊？佢為上帝做咗幾多嘢啊？求主幫助我哋。呢個係上帝期望我哋可以，當我哋願意行嘅時候，佢就會幫助我哋，拖帶我哋。喺信息回應同埋實踐，就係呢個係主嘅心意。佢話不願一人沉淪，但願人人都悔改，係彼得後書3章9節之後。所以我哋要用自己嘅新嘅生命去竭力遵行主吩咐俾我哋嘅大使命。你哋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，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施洗。我所教訓你嘅都要教訓佢哋嘅。咁我就常與你哋同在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嘅意思即係咩？即係你要向佢傳咗福音，將佢帶翻教會。教會我哋有弟兄姊妹一齊嘅彼此嘅學習，幫助佢成長。但係雖然係咁，上帝仲俾我哋一個嘅大誡命，佢話你哋要愛別人如同自己，愛鄰舍如同自己。別人未得到永遠嘅生命，你期唔期望佢可以得到上帝寶貝嘅永遠嘅生命呢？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期望，但係佢唔接受係點啊？我冇佢符嘅喎嚇，我講咗俾你聽唔信，仲鬧翻去轉頭。你為佢祈禱啦，求主俾佢恩典。但係你向佢傳咗福音，聖經話一粒福音嘅種子就喺佢裏邊，幾時發芽生長我哋唔知，上帝會工作。但係你唔將粒福音嘅種子種喺佢心嘅裏邊咧，佢永遠都唔會發芽生長嘅。聖經話栽種嘅、澆灌嘅，有上帝嘅恩典同供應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唔好吝嗇自己。我哋日子如何，力量也必如何。求主幫助我哋。呢段時候邀請弟兄姊妹安靜低頭。聖靈喺呢個時候就求你臨在喺我哋嘅當中，無論我哋喺屋企嘅裏邊，喺任何一個角落。聖靈啊，你親自嘅指教我哋，開啟我哋嘅屬靈眼睛，讓我哋得見你，開啟我哋屬靈嘅耳朵，能夠聽到你嘅聲音，
讓我哋滿有平安喜樂嘅心嚟到去跟隨你，按照你嘅心意成為新造嘅人，榮耀你，見證你，多謝讚美你，聽我哋同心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願上帝祝福大家，將以下時間交俾主席。